大家好啊，我係阿紅。咁今期咧，我哋拍翻木馬湖啦。本身係諗住去花城灣嗰邊拍翻140平左右嗰啲咧南北通嘅，俾大家對比嘅。咁啱好同事話咧，木馬湖呢邊小高層咧出咗一套大平台嘅大個院嘅，佢係一樓又有個70平左右嘅院。呢個院咧其實係會用嚟做養花養草啊，或者話種硬化，或者話直接係做出去都係冇問題嘅。即係有啲唔同嘅風格啦，等陣我都會影翻啲俾大家做下參考嘅。因為其實咧呢種係非常實用嘅，即係如果話係70平嘅院，你如果話用得好嘅咧，咁就相當於你多咗個平台喺度，就係呢個可以伸出去嘅。好多呢邊嘅咧一樓嘅其實做得都好靚嘅，即係同啲別墅嗰啲啊，其實冇咩區別噶啦。咁大家可以對比下先，所以話先過嚟拍翻呢一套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呢一套咧就係喺木馬湖小高層裡面嘅，佢11層嘅小高層，住嘅人唔多啦，佢每一層得3戶人嘅。咁呢種咧就舒適度比較好。咁呢一套咧就係95平啊，隔4點幾95平嘅，做咗3房2衛，由1樓嘅。咁而家嘅擺價咧就係140幾萬啦，就呢個係可以傾嘅，冇問題嘅。主要就係睇啱先。咁呢個格局我哋先同大家分享下。又拍俾大家睇睇啦，因為呢個1樓嘅院咧，其實的確係好多客戶比較中意嘅。我哋先嚟睇下房，又如果話有任何問題咧，都要私聊阿紅嘅。呢一套咧就係3房2衛嘅1樓嗰套啦。咁入嚟咧，其實係做咗個南北通嘅，佢右手邊係做咗廚房，佢係帶埋裝修㗎，即係之前開發商咧就已經係帶埋嘅，整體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右手邊咧就係做咗個4人位嘅餐台啦，然後呢邊係擺咗個鞋櫃喺度嘅，由鞋櫃啦，仲整咗個儲物櫃喺隔離嗰邊。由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呢個窗台係採光通風，其實 OK 嘅，但係後面咧因為種咗棵樹，稍微擋擋。呢度全部都係開發商自己帶嘅，個冰箱係自己㗎。由燃氣灶啊呢啲都未放上去嘅，都係比較新嘅狀態，冇點使用。個廚房其實都夠用噶啦。呢邊咧就係客廳，客廳其實都係擺咗啲沙發啊，由電視櫃啊，但係冇點用。由南北通啊，呢邊就陽台啦。由左手邊呢邊就係佢嘅餐廳。如果話呢邊嘅窗台咧，打開又係比較通風嘅。今日都算係陰天啦，但係佢前面係呢邊係南向嚟嘅，所以話佢採光通風唔會受影響。前面咧就係佢嘅別墅區，我抬高睇睇嗱，別墅區嚟嘅，所以話都唔會話擋住啊太陽嗰啲啦。呢邊又係南向，如果話出太陽咧，係一定會曬到成個平台、成個院呢邊啦。咁呢個咧個空間。就我頭先量咗下，打橫咧就係10米咁啦，由打豎過嚟咧就大概係7米咁。咁呢度咧就係大概70平咁啦，非常實用。即係如果話係中意啲有平台㗎、有屋苑嗰啲咧，呢度係可以自己使用㗎，唔屬於係綠化嗰部分嘅。我可以睇下隔離嘅，隔離咧其實已經係做咗硬化嘅。嗱，隔離係有人住㗎。即係呢度係大家都單獨隔開嘅，隔離咧就係種咗啲樹啦，又可能之前都係有諗法嘅，嗰度冚住咗，即係啲台啊凳啊喺嗰度。又再過去前面嗰戶咧，佢就做咗啲屋仔喺嗰度啦，又都做咗硬化。我哋睇下前面呢一個，嗱，前面呢個就未整啦，同我哋呢個都差唔多，但係佢整咗部分。做咗部分嘅硬化，呢度咧就係屬於呢一戶嘅，即係其他人係入唔到嘅。嗱，呢度出嚟即係陽台出嚟啦。所以話呢一個咧，如果話用得好咧，其實都係做得好靚嘅，即係睇個人啦，點設計嘅問題啦。即係我等陣會影翻其他啲照片俾大家參考下，人哋係點整嘅。我哋睇下佢其他嘅格局。呢一套咧係做咗3房2衛啊，帶埋裝修嘅。
其實牆都係比較新，唔需要點整，就係將個前面嘅院整好得啦。嗱，床呢啲嘢咧，其實個業主之前都係擺咗嘅。衣櫃嗱，隔離衣櫃都擺咗啦。南向由另外2個房喺呢邊，呢個係公共嘅衛生間嚟嘅，全部都開發商已經係整好噶啦，即係乾濕分離啊，咩都有嘅。嗱，呢個房間咧係未擺床嘅，放咗啲雜物。主人房嘅話就都係乾濕分離啦，做咗個套間，然後呢邊咧就係對住個平台嗰度啦，即係院嗰邊，由啲櫃啊全部都整好嘅。呢一套咧而家就係擺149萬啦，呢個係擺價有得傾嘅，最主要就係睇啱先，因為喺木馬湖呢邊咧呢種帶平台嘅係比較少嘅，咁每層都係得個1套2套。如果話係比較中意平台嘅咧，咁就可以話對比下呢一套啦，因為的確係呢種比較實用，就係呢度整得靚啲咧，你相當於多咗呢啲使用嘅面積啊嘛。咁呢種係比較舒服，住嘅人少，對面嘅話又係別墅區嚟嘅。如果話有興趣咧，可以私聊阿紅嘅。呢一套咧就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後面咧我哋都會放翻啲其他人一樓嘅造成嘅改造嘅樣啊，俾大家對比下啦。如果話有興趣咧，記得私聊阿紅啊。